原來係搖㗎啲荔枝，唔係摘㗎。所以下次話摘荔枝係唔啱嘅，係搖荔枝。超勁啊！超勁！我哋而家搭緊巴士去總站去揾荔枝。呢度就係鼎鼎大名嘅南山荔枝啦。頭先沿路都有好多人，就係呢啲荔枝檔賣荔枝。啊，車手，好勁，攝到。順風速雲，上晝記，下晝到。我呢個巴士總站真係深入呢個荔枝園，好緊張。我哋唔使玩摘荔枝，有人已經摘咗俾我哋啦。但係聽講係準備咗20斤荔枝係咩概念？哇，好重喎！20斤，一包米係10斤。哎呀，我而家不敢想像。呢度好迷茫喎，呢度。我哋嚟到一個山頭青青世界，呢個係巴士 唔係巴士369嘅總站。總站上面成個山頭都係荔枝嚟㗎，好誇張喎呢度。我哋嚟攞20斤荔枝，我唔知要行幾遠呢？呢度就係荔枝園啊，成地都係荔枝。哦，原來就喺呢度啫，我幾驚要行入去啊！都係一家人，我哋呢啲荔枝都全部親人嘅，係啊 Hello。哦。8月嗰個朋友嚟。係荔枝啊！要帶個牌喺度睇荔枝啊！係啊！一路繞啊點算啊？要打包啲箱㗎嘛，唔係搭成個籃我哋嚟到荔枝嘅源頭，就係荔枝樹啦。呢度係大名鼎鼎嘅南山荔枝園。其實南山區都係好多荔枝樹，我哋以前都有好多荔枝樹。如果啲荔枝樹可以保留到而家，我哋就發達啦。矮嗰啲已經俾人摘晒啦，呢度好高嗰啲呢，有啲未熟。荔枝呢就有分好多種嘅，包括呢個咩啊？糯米糍啊！糯米糍桂味。糯米糍桂味，等我去睇下係咩嚟先。呢個係糯米糍。呢啲係咪糯米糍啊？係，我要糯米糍係咯。因為佢好有心㗎，你懂呢個嘅？新鮮嘅糯米糍。我買5斤。呢個係咩啊？食啦。唔係呢個係都係糯米糍。哇！全部都係糯米糍。我想去雪米糍啊，但係而家好熱啊。阿媽話呢個補身喎。係啊，梗係啦，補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啊，糯米糍。呢粒係糯米糍。咩攞咗一紮？點解攞嚟攞去都係糯米糍嘅？桂味咧？桂味收埋咗。唔係啊，有幾粒桂味嘅，正話水你。我今日嘅早餐，粒啊好細啊，真係。桂味有嚟，呢個桂味。好通透啊，又係。真係唔識分喎，咁點啊？而家呢照食，一粒核大啲，一粒大啲，頭先嗰粒真係好細粒。原來係要請人爬上樹嚟摘荔枝㗎，呢度有荔枝。所以識攀爬係有重要，係可以揾到餐飯食嘅。嗰度人搖緊啊！係咪有人摘緊呢？我而家採訪下佢先。係好多人跑上去啊！有人摘緊啊！唔
係啊，有人係爬咗上去啊！好彩我醒目咗長褲就咁樣，因為我知道我會嚟荔枝園。超勁啊！徒手啊！原來係搖㗎啲荔枝，唔係摘㗎。所以下次話摘荔枝係唔啱嘅，係搖荔枝。超勁啊！超勁！咦？我冇戴安全帽喎，不過佢唔係搖我呢邊。係咪搖得落嚟嘅都係熟㗎啦？喂，你咁樣徒手上去好勁喎！哇，落雨咁啊！跟住下邊啲荔枝跌晒落嚟。哇！好新手，好新手，得唔得㗎？好勁喎！阿叔都有啲年紀喎，靈活過我不過。好危險啊！好危險啊！我好危險啊！分開啲先。嗰張荔枝魚啊！我要落嚟執都幾攰。咦？我會唔會踩爛人哋啲荔枝啊？佢睇下每一個樹枝邊啲搖咗，邊啲未搖。熟嘅就會跌落嚟，未熟嘅就有去生多陣。呢棵荔枝樹係咁樣分枝出嚟㗎，好大棵喎，真係咁大棵。哇！兩下手勢落返嚟啦。跟住而家去睇下邊度仲有得搖啊！我落返去啦。頭先我原來已經行咗上嚟咁高，落返去先。呢一度係桂味，青啲，青少少。但係佢搖得落嚟都真係熟㗎啦，係咪啊？係。佢唔係搖，唔係搖㗎。呢個唔係搖嘅咩？唔係，呢啲係揀出嚟都咁靚。哦，揀出嚟㗎，嗰啲唔要㗎。揀出嚟。我家姐唔要啊，唔好意思。揀出嚟嘅嗰啲賣唔俾人賣人，哦，唔係自己食。人食，而冇人嘅嗰度人啊。呢啲係已經準備發貨，南山荔枝呢個係桂味，係咪？又係糯米糍，又估錯咗。即係其實得兩樣我都估錯，唔使啦，頭先佢稱咗㗎嘛。我知稱咗你未？唔使啦，知道啦。睇下，啊，南山荔枝，仲要摘。我係要咁嘅咧。點解啫？就咁啊，咁樣先係賣俾人啊嘛。5斤啊呢度。 10斤，係咪？係咩？sorry 啊，10斤啊。唔係啊，10字啊，係啊。係啊，10字啊，10斤。我睇到上面啊嘛。嗯係啊，10斤。哼。OK。OK。記唔記香港㗎？記唔記香港啊？可能係。我記唔到啊。香港應該唔有得，問過啦咩？唔係水我哋都係果應該得自己嚟攞咗，佢哋自己去寄。哦即係啲客係嗰啲。係啦，如果要攞，係就可以寄大陸地址啦。會搭啲葉嘅靚啲嘛。我仲離遠，好出名嘅魚餐咧，我仲離遠見到啊！呢啲好青喎，原來係桃，南山桃喎。阿爸話喺南山嘅就係南山桃啦，同埋南山荔枝嘛。我想啊，頭先影就靚啊，擔住係啊，好重，唔知幾多斤，全部都係荔枝，全部都係荔枝。